滴血的心 Bleeding Hearts， 多數咧大家見到咧都係紅色或者粉色嘅 Bleeding Hearts。我好彩咧有一年喺 Walmart shopping， 咁就見到呢個係白色 Bleeding Heart， 而且仲係金色葉嘅，而且仲係減價，嗰陣時係5蚊加紙啫。咁我就其實嗰陣時都唔係好識，不過我覺得金葉配白色黑好靚，咁後尾就買咗，然後其實都冇乜機會再買到呢個 combination。咁一路種落，其實真係覺得好靚。咁我都試過對佢唔係幾好嘅，試過將佢就咁擺喺個盤度過冬，都過到喎。其實佢好耐寒，喺加拿大呢啲咁惡劣嘅天氣環境，佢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大家睇下佢其實好靚，我都如果有機會揾到嘅，其實我又好推薦大家揾呢個白生金葉，好靚。